可能呢排真係冇乜食神啊！計之前呢，落咗銅鑼灣食咗芹記，有少少唔係我預期中咁樣嘅質素以外啦。咁啊，琴日就都留翻喺自己個區啦，都冇出去啦。咁啊，食翻一啲自己平時都會食嘅餐廳，咁都係啲情意結餐廳啦。咁其實我自己都預咗呢，就唔係話特別好食嘅。咁但係只不過就係琴日食嗰個水準，就真係遠低於預期啊！直情係遠離水準啊！即係舉一個例子，就係話，譬如你食海南雞飯咁樣，你會預期嗰啲雞係一件件噶嘛，即係你唔會係一絲絲好似嗰啲雞絲河咁噶嘛。咁都唔好講話個味道好唔好食啦。咁整體真係非常之失望。咁所以我諗我都應該會停賽，即係嗰間餐廳停賽。停賽停幾耐呢？起碼停1個月啦，係最少1個月啦。會唔會加監呢？就真係睇心情，因為都真係幾失望，都唔老實啊！即係如果你話嗰個產品係早得滯，未有嘅，咁你咪同我講冇，我咪食下第二啲咯。但係你唔係求其俾啲質素我噶嘛，咁所以即係好失望。咁啊，呢排其實我都可能未脫離黑洞啊！一來就係我係暫時真係冇個動力咧，出去出邊好似以前咁捐窿捐罅揾嘢食。咁所以你見我而家好多條片我都係留翻喺自己區，食完一餐就翻去啦。咁好似今日咁，而家好猛熱頭啦。咁其實而家嘅時間咧就晏晝2點打後。其實今朝我已經食咗嘢㗎啦，食咗10點零鐘咧食咗早餐。而家我好多時都係嘅，10點零鐘就食早餐，跟住2、3點就食第二餐。夜晚啊，盡量就食少啲。咁啊，呢度都繼續係西環啦、西營盤啦。咁啊，都係食翻啲熟口熟面嘅嘢㗎啦。咁希望呢個質素呢就唔會令我失望啦。咁行緊呢個方向係食緊啲乜嘢呢？咁啊講過啦，因為之前呢我成日去食嘅616呢，咁我睇到佢大門口呢就冇晒嗰啲牛扒餐嗰啲宣傳海報啊。咁啊，就連我入過去另外個細門口呢，咁連餐牌呢都見唔到有。咁我諗佢係咪取消咗呢？咁所以我都冇食到一排。咁啊，最近呢就見佢呢海報係繼續冇嘅。咁但係見到佢餐牌呢又出現翻嗰啲牛扒餐，價錢冇變，都係46蚊。咁所以我今日呢就一來一段時間冇去食啦。咁啊，都想睇下佢會唔會走晒樣啦，定係點啦？咁都係呢一個前面呢一個香港商業中心。今日我就喺商場入邊嘅門口行入去啦。咁喺前面呢度行多2步就係佢嗰個門口啦。入到商場之後呢，前面呢度就係616啦。咁佢嗰個午餐呢，就日日都有嘅，佢話。咁啊到3點，嗱，呢度都已經見到啦。其實616餐廳咧本身就唔係西餐廳嚟嘅，佢亦都唔係食牛扒嘅，主要咧佢就係食啲火鍋類嘅嘢嘅。咁啊順便都望一望佢個餐牌啦。如果午市咧打邊爐咧2人套餐起咧，其實都唔平㗎喎，都起碼咧即係差唔多超過咧200蚊一位，咁有啲會再貴啲添。通常我哋呢度都係飲熱檸水或者熱檸茶，因為即係之前都飲過嗰啲凍飲咧，都一般啲。同埋今朝咧，我已經飲咗杯凍檸茶啦。咁所以今日而家我就飲杯熱嘢啦。今日呢一個牛扒餐咧嚟到啦。咁啊，所有嘢同以前一樣嘅。咁我之前就話呢度啲份量咧細咗啦，咁啊啱晒啦，因為我今朝食咗嘢啦嘛，唔算話十分肚餓嘅情況下咧，咁啊食呢一個午餐就啱晒。咁啊兩杯嘢飲咧就46蚊。因為之前食過黑椒汁嘅關係啦，咁所以今日我就食翻啲蒜蓉汁啦。今日呢個蒜蓉汁咧就係偏少啲嘅，咁啊淨係夠撈塊扒咧就唔夠撈意粉嘅嚇。咁你今日睇一睇塊牛扒，咁都係正正常常噶啦。咁啊似乎咧比我上次食嗰個車厘餐廳咧就差唔多。
咁啊佢咧就好似係比車厘嗰個咧就靚少少嘅。嗰時我哋食呢啲牛扒咧，咁最主要講咧就係佢會唔會有 overcook 嘅情況出現啊？你話佢要俾啲好靚嘅你咧，就冇乜可能噶啦。咁 overcook 就係又乾又瘦又蟹啦。咁佢切嘅時候咧都唔難切嘅，即係冇話鋸嚟鋸去都鋸唔到嘅。咁你睇佢個質素就似乎覺得佢係普通少少啦，咁你要食一啖先知啦。正常啦，可以唔使煮咁耐嘅，少少 overcook 啦，都係比較乾少少。驟眼睇意粉都唔算好少噶啦，正正常常啦。當然你好肚餓嚟食就未必夠啊。試一啖意粉。質地係正常嘅，當然如果你嗰啲汁多啲，咁佢個味道會好啲咯。咁但係佢個選項冇得揀多汁，只可以揀少汁或者酒汁，或者正常。食完，整體嚟講咧，你話要46蚊連埋杯嘢飲啦，同我之前食過嗰個車厘餐廳咧55蚊咧，就係爭9蚊。爭嗰啲咩咧？就係爭個湯啊！咁一個羅宋湯9蚊，差唔多價錢啦。咁佢呢度都係有佢嘅競爭力嘅。咁但係點都好咧，咁616就始終唔係我心底裏嗰句啊，始終唔係我當日食嘅616噶啦，因為當日我就大讚佢性價比高啦。咁但係而家咧，無論係個份量就細咗啦，咁個食過幾次個質素又普通咗啦，因為啲牛扒好多時都 overcook 咗啲啦。咁佢都有佢嘅優勢嘅，就係佢地方夠大，尤其是過咗食飯嘅繁忙時間咧，咁都揾位都容易。好似我而家咁一個人都坐晒一張台咧，係坐得舒服啲嘅。咁對比起嗰個上次食嗰個車厘餐廳又比較逼啲啦，咁同埋又限時限口啦，咁係有少少唔同。咁所以有陣時如果真係我諗唔到食咩喺自己區內西營盤咧，咁616咧都會係我其中一個選擇，但係就一定唔會經常嚟食咯。